你講啊，你講啊，我聽你講啊。你終於肯上嚟啦！你呢段時間我揾咗你好耐，你做咩又唔聽我電話？你揾我做咩啫？我同你仲有咩好講噶？我好擔心唔啱咩？你哋兩個唔啱咩？因為咩嘢而誤會咗啊？我同你有咩講？你話，我聽你講啊。你聽我講先，你聽我講，你唔好激動。你個 B B 而家點啊？有咗 B B 啦，點解唔喺埋一齊啫？你女，你個哥哥都40歲啦。我問你啊，我哋其實仲有咩好講啫？我同你3年啦，你一路叫我俾時間你，俾時間你，我家下俾得時間你唔夠咩？女人嘅青春有幾多個3年啊？哥哥，我想問你一句話。你有咗 B B 啊？點解人哋話俾機會你喎？點解因為咩而分手啫？其實唔係分手啊，而嘈交啫。結婚嗱，你講啊！嘈交啫，冇。你話三口六面講清楚嘅，你上嚟你講啊！講咩啫？阿哥哥。阿晴啊，你唔好咁激動先，你回答我問題，你有冇去做產檢啊？你理得我咁多啊？你想講咩？你有咩咪講咯？你應承過我，你做得到咩？你講咗咁多廢話，你都係當放屁咁，你家下有咩好講？我可以同你講乜嘢？唔係啊，姐姐，呢個男仔係咪啲？呢個男仔係咪？姐姐，你唔好再問咧。今日我哋嘅重點係。唔係咁，我都要問下㗎。咩要等咗1年又1年啊？咩3年啊？即係咩意思啊？小玲姐，你叫佢講啊！講乜嘢啫？講咩啊？咩問題啊？冇，我哋都係嗌交嘅啫，嗌交。嗌交喎？咁點解1年又1年咧？除非有個問題嘅啫。呢個哥哥，你有乜嘢要瞞住我咧？你係正正當當同人哋拍拖嘅，定係勾三搭四嘅咧？我哋嘅關係唔係話唔係咩啫？唔係咩啫？咩問題啫？你哋係咩關係啫？唔係咁容易。陳家澤，你夠膽喺度講咩？你講啦！你哋係咩關係啊？係咪正常男女啊？我哋小玲姐姐係咪？你唔好答嘴，你等佢講。正常男女啫嘛。阿晴啊，我都唔知你阿媽閪啊，靚仔，搞到我咧又要剃鬚又要剪鼻哥窿毛。我哋嘅關係唔見得光。唔見得光啊！即係你有家庭嘅係咪？你到底有冇家庭㗎？阿晴啊，你俾啲時間我好冇？你俾啲時間。咁即係你有家庭嘅，唔怪得啦。40歲肯定有家庭啦。搞到我咧以為你學歷高，又係公務員，又話乜叉，搞到我剪埋啲鼻哥窿毛上。阿晴啊，你俾啲時間我，你信我啦，我會同阿芳離婚噶啦，你信我啊？我點信你啊？我時間俾得唔夠咩？你知唔知我家下咩情況啊？我家下咁樣，你叫我仲點俾時間你？我遲下個肚度都大出嚟噶啦！你俾啲時間我啦，我而家3年啦，我點信你啊？你叫我點樣再信你啊？我離婚噶，明唔明啊？搞到一男性荷爾蒙都升晒。我而家唔可以同阿芳話離婚噶，佢而家做緊化療啊，我唔可以刺激佢噶。所以我退出咯，我冇逼你啊，我而家退出啊，所以我咪退出，我應承你咯。你嘅意思係乜嘢啊？你嘅意思係你阿哥哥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太太做緊化療，然之後呢個姐姐有咗 BB， 佢要退出係咪？咁我退出唔啱咩？我唔想佢退出啦，退咩出啫？我哋有將來噶。將咩來啊？咁樣咩將來？你仲想點啊？你唔好咁敷衍我啦，好唔好？其實你根本就唔想嚟。咁你到底嚟唔嚟噶？其實你哋兩個好，即係你哋兩個偷偷喺埋一齊3年，你係知道人哋有家庭嘅係咪啊？呢個姐姐仔，咁大家我哋情況都知道噶，佢清楚咩回事噶？你叫陳家澤講啊。阿芳而家做緊化療噶。阿晴，你聽我講先啦。阿芳而家做緊化療，如果你咁佢化療同你離婚有咩關事啫？佢係有重疾嘅姐姐，佢有重疾咧，係唔可以隨便離嘅。好嚴重，佢而家佢子宮頸癌啊！呢個世界上好多人癌嘅。咁你家下叫我點？我而家陀住噶，我個肚會。咁呢個哥哥咪即係拖咯？哥哥你有冇細佬哥啊？哥哥，萬一我老公知道我點辦啊？阿晴，你知道我好想我同你有我哋嘅結晶品噶。阿晴，你知噶？你知我好愛你噶，你知道我一直你把口就話愛我，但係你愛我，你又唔同你老婆離婚。你把口就講得好咯，但係你對我又有幾好啊？我對你好好，你俾啲評論員講啊，我懶講啊咁樣。你唔通你小姐姐咪即係好似同琴日嗰個乳腺癌咁咪一樣？我點知佢啊？呢個宮頸癌。阿晴啊，
咪又想熬死個老婆，跟住再同佢阿晴，你聽唔聽到呢幾年嚟？唔知啊，你問佢。我對你好好，你唔知啊？你話要去旅行，我第一時間唔係啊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係咪你哋咧結咗婚之後，係咪一定咧？如果個人到中年事業有成，就一定要捱死個老婆嘅咧？如果係嘅，打個一咧。咁講啦，小圓姐姐。呢個阿澤哥，澤哥，你聽我講啦。阿澤哥，我想問下你哋啊，我想問下。好，你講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嗰啲人咧，係咪人到中年飛黃騰達之後咧，最想做嘅第一件事咧，就要捱死個老婆嘅咧？係嘅，打個一咧。嗱，呢個電工啊，嗱，呢個瑞澤咩豐年啊，呢個春年啊，呢個阿福啊，要捱死佢老婆啦。Sam 哥啊，嗱，幫我睇睇，仲有邊個打個一先？呢個有一個焗焗多噶啦。二妹你打一做乜鬼啊？作為女人，仲有邊個先啊？寬容又係啊，嗱，要捱死個老婆嘅叫阿興啊，嗱，個桃桃姐啊，嗱，阿娟你女人嚟嘅，你打個一做乜鬼啊？要捱死個老婆？冇會打。樹乜鬼啫樹？講啦，俾你哋講啦。個個都係喎，連續2日都想捱死個老婆嘅噃。卓家澤，你講啊，我睇下仲有咩講。阿晴，你究竟知唔知我對你有幾好？我對你有幾咁真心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有幾真心啊？你就把口真心啊？就係真心到你唔肯離婚啊？我應承過你，我會同佢離婚㗎，你放心啦。你點解唔信我啫？我對你做嘅仲唔夠咩？點夠啊？點啊？一個係奸夫，一個係淫婦嚟嘅。你咪封我號啊！下邊嗰個啊？你睇下你叫我點信你啊？我冇俾足時間你咩？我俾咗幾長時間你啊？你家下就係咁樣愛我啊？用把口嚟愛我啊？佢唔係用把口嚟愛你，如果用把口愛你嘅，你就唔會珠胎暗結。用把口啊！如果唔係用把口愛你嘅，你就唔會骨盆裂碎。佢而家係用條鐵嚟愛你，你明唔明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佢唔係用把口噶。阿小圓姐姐，你有冇企喺我呢個角度去諗過？我就係企喺你個角度諗，我先至知道。我老房係重疾啊！我唔可以去傷害佢啊！佢做緊化療㗎。咁你唔可以傷害佢，咁你點解要傷害下邊嗰個啊？我都冇傷害佢啊！你仲話冇傷害佢？你仲話冇傷害佢？你搞到佢珠胎暗結。姐姐，你話咧，你話我家下點算啦？嗱，佢嗰邊咧成日同我講，話叫我等佢，依家等到佢，我個肚，我可以等佢，我肚等唔到啊！你知唔知？你又係嘅，你點解要俾佢傷害咧？你點解要俾佢種咧？種咁多嘅瓜，種咁多豆落去咧？點解要珠胎暗結咧？因為孝咯。唔係我講㗎。阿晴啊，點解你要咁樣咧？阿晴，你知唔知發花癲係要打9針㗎？你知唔知啊？點解要隨便發花癲呢？無論點都好，阿晴你聽我講先。你講我聽。我唔想佢自己，唔想佢多條人命。遲啲就係佢老公知道都好快多條人命㗎咯。你收聲啦！你咪收聲啊！咁你做乜要背叛你家庭啊？你有冇蝦老實人啊？你哋個唔係我講嘅啦，唔關我事啊！唔好理佢哋。你呢個評論員又係嘅，倒數第一咪嗰個，點解你要講實話？點解你要講穿人哋啊？點解要講穿佢嘅下場？點解要講佢嘅死期出嚟啊？你應該打颱風落雨咯，趁地冷咯。你點解要講出你個日期咧？陳家澤，我唔係話冇俾個機會你㗎，你睇下我依家點啊？我個肚會慢慢越嚟越大。萬一到時我老公知道唔係佢嘅，我點算咧？落個大風扇咯！你放心啦，好心理啦！你喺度煽風定係點火啊？呢個群眾乜嘢都有。所以你講乜嘢？你講嚟講去，你就係唔肯離婚。你成日話把口話愛我，但係你依家都離唔到。你又佢嚟嘅話，要賠好多錢俾佢老婆嘅，咁肯定唔嚟啦。倒數第2咪邊個嚟嘅？倒第1咪。Hello， 係我啊！我想同你講下咧，我中意你嘅老公啊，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咁㗎？我都唔知做乜鬼，直播間嗰啲人咧連晒呢啲咁樣嘅上嚟嘅。咁我中意你嘅老公冇錯係嘛？我好想叫佢老婆離婚啊！求下你啦，幫下我。唔好意思，你講翻你啊，唔好意思。陳家澤，你打邊科啊？你咁樣就解決問題啊？你家下咩？你又話三口六面講清楚，你家下想講乜嘢？呢個係咩嚟㗎？你究竟想講乜㗎？我係一個負責任男人。你聽我講，你俾時間我唔想傷害一方。
咁你唔想傷害佢，點解你要傷害呢個女人呢？如果阿芳知道咗嘅話，我可能連份工都冇埋㗎。我定仲如果我冇咗份工，冇埋你，我真係唔知點樣面對啊！你信我啦，你俾啲時間，你俾啲空間。咁你要知道，我已經係滾水淥腳啦，我個肚係冚唔住㗎。到時萬一我老公知道我係要點啊？我而家都係兩頭唔當我，你知唔知道啊？靚仔，你搞掂你個後花園先啦！你後花園都着火咯，你仲喺度話愛，真係真到嘔心啊！真係。阿晴，你成日話你老公知道會點，你知道點？咁我問你啦，你咪以為我唔知？呢段時間你老公又翻嚟㗎。咁即係點啊？你夠膽講？你叫佢老公冇同佢中一次咯咩？嚇？咁咪放過人哋咯！你都懷疑個仔唔係你嘅，你仲有你講乜嘢？等佢個哥哥講埋嗰11維度。我聲聲話你唔愛佢，你同佢做盡嗰啲淫蕩嘅事，你估唔到咩？真係呢個都唔知上嚟係箍煲定係掟煲嘅。人家攞住牌㗎，客家陣。你真咁你個口口聲聲話愛我，但你一路都唔同你老婆離婚，你又對我有幾好啊？靚仔，你係上嚟箍煲定係上嚟掟煲啊？我已經講過好多次㗎，但係有一樣嘢就係，我咁多年嚟，我保證我冇同過阿芳同房，知唔知？係啊，你信唔信啊？你冇屌過佢，我唔信咯。我真係冇。阿哥哥，你聽唔聽人哋講嘢啊？哥哥，我真係冇啊！我都話啦，佢做緊法律，佢指控幾多人，我點搞啊？阿11維度，你講嘢，幫我哥哥。所以話咧，你唔係同阿芳搞，係阿芳搞唔到。冇同阿芳搞，同人哋搞咯。我都話佢係呢個男嘅唔知上嚟係箍煲定係掟煲。你有心箍煲，你又唔好話人哋同佢老公點樣，你都懷疑個仔唔係你嘅，咁你咪放手咪就係咯。你後花園都着火啦，大佬，你先去救火先啦。咁你究竟箍煲定係掟煲㗎？上嚟，佢心又唔平衡。仲有啊，我糾正下你先，人哋同老公過嗰啲生活咧係天經地義嘅。你啱先話做到啲淫咩檔嘅嘢咧，咪癲㗎？你同佢先係淫咩檔啊？係啊，你兩個啊，人哋夫妻生活關你叉事啊？係你先係外面個小花啊、小丑啊！你做人哋個小三，呢個男人老狗，好唔好意思啊你？我唔想理佢啲無聊人講嘅嘢，我真係唔想理佢講咩啊！情你你明知道係公共場合嚟嘅，你嚟講有人講你㗎啦！你冇聽過直播咩？阿婷，你老公係湯豬㗎嘛？個細路仔係我。點解你講問人哋係咪湯豬嘅？自己嘅細路仔啊！你唔係話個細路仔唔係你嘅咩？你唔係話人哋情人老公咩嘅咩？你真係九唔搭八嘅講嘢，前言不對後語嘅。你啱先唔係話人哋嗰個呢個情人你老公做乜嘢？你都懷疑個仔唔係你嘅咯。阿晴，唔係啊，佢係想啊，叫佢同佢老公中一次斗啊，等佢老公以為嗰個肚係佢嘅。真係石屎山，真係呢啲思想啊，仲不如我一個高中生。咁樣佢老公先至冇意見啊嘛，明唔明啊？我冇懷疑過。女嘅有未離婚，男嘅有未離婚。咁你冇懷疑過，咁你嘅意思即係冇懷疑過，咁即係好明顯啦。你係將呢個小朋友當係佢老公嘅，然之後其實呢個仔係你嘅，係咪咁嘅意思？我只係激動啫。我話我瞓得唔好，我有啲亂啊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嘅意思係咪咁樣嘅意思啊？係咪將個小朋友咧當成你自己老公嘅？唔係再當成係嗰個咩叫咩啊嗰隻嘢？阿陳啊，冇呢隻阿晴嘅老公嘅。如果我係咁諗，我今日冇咩必要叫小賢姐姐你幫我連線佢啊。你係就係啦，咁你想佢點啊？你啱啱做乜講？你咪以為你唔知道佢老公翻咗嚟啊？你哋講嘢都點解你咁講啊？九唔搭八嘅講嘢講到。點會九唔搭八咧？佢個目的好清晰噶，11維度。你係辦公室主任，你應該知啦嚇。我淨係想同阿晴。你淨係想捱走你老婆，唔使分身家，跟住又有自己嘅細路。跟住就兩邊又一齊食。阿晴，你有幾多個月啊？好似走咗咯佢。唔係啩？語言識別唔到。阿晴佢啱先講咗一句咩嘅？嗰個 BL。等佢叫佢如果咁樣嘅。走咗啦！你啲鬧到阿晴走咗啦。唔係啊，佢封咗10分鐘啊。係佢鬧你做乜嘢啊？佢封咗10分鐘啊！佢唔係乜嘢，佢封咗10分鐘啊。意思講俾佢隻家陣做乜嘢，應該封嘅吧係嘛？家宅啊！家宅係嘛？可唔可以幫我再連佢啊？佢封咗10分鐘，我點連啊，大佬？佢講咗嘢啊！咁急喎喂！
一個咧背住老公，壞咗人哋個仔，話老公你屈人哋都講住啦，個雕啊！我呢個咧我唔夠膽講啊，因為我驚住。口啊，所以封咗。你都衰噶啦，你正一唔係咩人嚟嘅，你好意思連上嚟咩？一個男人老狗讀咗咁多書喎。我都話應該10分鐘啦。唔啱嘅時間，喺唔啱嘅時間遇到啱嘅人啊！我唔係有老婆應該係1點10分左右可以連得到佢，你等等啊！你哋唔明。當你有婚姻嘅時候，你遇到結咗婚之後再遇到其他嘅人都係錯嘅，唔應該。特別係你老婆而家喺度病緊，你仲係咁樣我發現咧好多呢啲人啊，遇到。係啊。咁你夠膽講？你唔會。冇夠膽講，我冇。如果我老公要抌地瓜釘，我抌佢家丁，我先去揾一個。呢個真係有極品嚟嘅。咁係啦。我仲要幫佢抌埋。嘥佢啦！你讀嘥啲書會讀屎片嘅。呢個係咪？仲要幫佢抌埋呢個人家正咯。你個倒數第2米嘅，你咩意思？人家老公都知道電視，你就嘥佢哋咯。你個倒數第2米嘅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個老公？我講嘢啊！如果個老公佢抌地。佢要瓜釘，我等佢瓜釘咗之後，1年後先揾啊嘛，咁都要意思下嘅，係咪啊？嗰個佢究竟想講咩？寫得聲。我唔知佢想講咩。你要等埋佢啊！佢要大概1點08分左右先連得到上嚟嘅。佢 cut 咗上嚟，佢係封咗10分鐘。唔係，佢等唔到，應該係佢老公聽到嘅，囉嗦咁次咯，出大事咯，阿赤事，我驚你變死事噶。你做乜鬼啊？11維度？唔係，我嘅意思係話佢個男嘅，咁人哋想點去處理先？點知佢哋啊？我都未聽完佢哋個故事。阿朱21話沉香精人大肚婆唔可以用啊，大肚婆咪用啊。呢位兄弟，其實大家都係男人。如果俾咗你，你係點啊？如果俾咗你，我唔會做呢啲事出嚟。你唔好一下就話唔做啦！你係男人嚟嘅，大家都係男人。女人對於我嚟講係免疫嘅。啊，咁我唔知啊。免疫咧？係啊，真係㗎。你唔通你都中意男人？我唔係中意男人噶嘛，咁大家都係中意。好生你啦，你揾啲單身啦。咪就係咯。你冇需要搞晒你個家庭啦，你都有家庭㗎。老公㗎，你老公啊。有時間，你哋仲有7分鐘，仲有7分鐘啊！中意講嘢咁好啦，如果你係我，你哋會點啊？你識乜嘢叫三大天條？有其中一條係叫人人睇嘛。如果你聽我講，如果係我哋啊，如果係你咧，嗱，人哋啱先嗰個姐姐仔都講啦。我都唔講呢啲嘢。外蚊後續，人哋一個蚊都半個鐘快。咁嘅時間遇到一個我真係好愛嘅人。如果你真係愛你老婆嘅話，即係你本身就唔愛你老婆啦，係咪啊？唔出去揾食嘅女人，你愛佢邊度啊？一個結咗婚嘅女人，不守婦道，作為一個女人，佢拋夫棄子嚟嫁俾你嘅話，呢個女人你愛佢乜嘢？愛佢夠孝啊，定係佢夠咩嘢啊？同我講先。不如咁樣得唔得啊？阿11維島走咗啦，不如咁樣得唔得啊？與其喺呢度等埋佢哋連上嚟，不如等我打個廣告先咧，10分鐘。如果唔係，啲閪仔又鬧我噶啦，得唔得啊？好啊，我飲杯水，放鬆下先。鬆你個鬼咩鬆？